好耐冇見，真係好耐冇見。你哋依然係咁有火，咁搖滾，好似乜嘢都冇變。但係啦，即係大家都識咗20幾年，我哋老實實，你哋今晚記唔記得住㗎？真話冇乜點變，但係我頭先喺度唱嘅時候，我都見到有幾個係都滿頭白髮嘅喎。有一個年紀應該係遞咗個電話俾阿爸爸，咁係爸爸啦。一遞呢個爸爸係即係啲老花同埋散光咁出晒嚟。今晚2個幾鐘要咁嗌咁揈，仲要跳，仲要唱，係頂唔頂得順線？呢個場好大嘅。如果你哋用以前嗌我嗰個聲量咧，我聽唔到。嗱，你哋話㗎，抵食。